好，咁我哋知道點樣去將啲遊戲點擺喺個圖版度啦。咁我哋亦都知道點樣去規劃嗰啲遊戲同埋建立個遊戲資料庫等等啦。咁我哋而家講埋最後一個啦，就係咧點樣去set 一個闖關嘅密碼嘅模式。因為咧呢個遊戲最大嘅特色就係佢可以咧完成咗一個任務之後，就提供個密碼俾個同學。咁啊同學咧佢要闖下一關嘅時候咧，佢就要跟住呢個密碼咧就去入咗去之後先至可以去下一關咁樣嘅。咁啊點樣 set 咧？咁啊其實亦都唔困難嘅。首先你揀咗你要 set 密碼嘅嗰關，然後咧喺右上角呢一個向下個箭嘴撳一下，咁然後咧你第一行有一個叫做 set activity entry log 咁樣，係啦，咁啊撳入去，然後咧佢有好幾種佢要佢入密碼嘅方式嘅。咁第一個呢一個咧就係咧首先你要打咗呢個密碼裏邊嘅一啲嘅可能係一條問題啊或者提示啊等等啦，跟住下邊呢一個咧就係一啲唔同輸入密碼嘅方式啦。第一個就係要去入啲文字啦，第二個就係入一啲數字啦，第三個就係你呢度咧係可以咧 jam 一個 QR code 俾佢，然後咧佢可能咧喺一個現實嘅環境要揾到個 QR code 掃到呢個 QR code 佢先至可以入嚟嘅。咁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點樣嘅咧？佢係一個叫做寶箱形式啦。呢個寶箱形式點樣 set 咧？有少少概念嘅。咁咧首先呢一度我打咗個牽先啦，然後佢呢一度咧係你可以揀一啲唔同嘅鎖匙啊咁樣嘅。係啦，呢條鎖匙咧就要配對翻你未來喺其他位置要攞嘅鎖匙，要配啱顏色咁先至可以解到 lock 嘅。譬如話我揀咗呢條金鎖匙，跟住咧揀完之後咁你就 save 咗佢，然後你喺其他嘅位嗰度 OK 咁咧。譬如話，我想佢喺呢一個位嗰度，呢一個遊戲點嗰度攞到呢條鎖匙嘅話咧，咁咧佢就要完成咗呢一個遊戲活動，咁佢先至可以咧攞到條鎖匙嘅。咁點樣去俾佢攞點樣 set 呢度擺條鎖匙啊？咁咧亦都係啦，右上角撳呢一個箭嘴向下，然後有一個你睇唔睇到啊？第二行就係咧呢一個嘅treasure key reverse。係啦，撳咗入去之後，跟住咧你就揀翻相對應嘅鎖匙啦。OK，咁然後咧你呢度就可以有啲鎖匙嘅描述咁樣嘅。係啦，咁你呢度就揀咗呢個 key ID，即係頭先嗰個要 match 到相同嘅文字嘅。OK，咁save 咗佢。好，咁set 好晒之後，然後我哋睇下個效果啦。嗱，而家呢一度咧我 reset 咗個遊戲先。好，我哋照樣嚟啦。撳 entry，入去呢一個位啦。然後我呢度其實可以兩個都可以揀噶嘛。咁我呢一度呢，我而家入唔到去嘅。點解呢？因為呢，我冇嗰條鎖匙啊。OK，咁我哋呢就嚟到呢一度玩咗呢一個先啦。OK，呢一個我哋照玩啦。因為如果唔玩完佢嘅話呢，就攞唔到鎖匙嘅。麻辣火鍋，重慶我冇記錯噶啦，應該。好，咁跟住北京烤鴨，北京。蘭州拉麵，蘭州係啦。好，完成晒之後，你有冇睇到呢一度？佢又話你攞到一條金色嘅鎖匙啦。攞完之後，咁我就出翻去，然後我入翻嚟呢一度，咁我就有一條揀翻啱嗰條鎖匙啦。咁然後咧就 unlock 佢，咁咧我就可以入嚟呢一度咧，就進行另外一個活動噶啦。佢呢個好玩嘅地方就係可以令到同學去搜集唔同嘅鎖匙。跟住咧去闖唔同嘅關，咁佢先至咧係可以完成到成個遊戲咁樣咯。